而家嘅話，我係上到嚟呢層單位呢度嘅，2梯5戶嘅。咁呢邊嘅話，右手邊嘅話仲有一個明窗嘅。我哋呢個走廊入面嘅話，佢個光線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咁而家我哋睇呢套單位嘅話係109方嘅。咁而家跟住我哋嘅鏡頭參觀下呢套房哦。一入門嘅話，呢邊嘅話就開發商原始嘅膠標嘅，做咗櫃嘅。咁我哋平時放啲鞋啊入去都冇問題，咁仲有個鏡啊，可以俾你出門嗰時嘅話照鏡濕下而用嘅。咁再過嚟嘅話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咯。廚房呢一邊嘅話，業主係之前住過一段時間嘅，咁有明窗啦，而家個太陽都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咁廳嘅話就係我哋餐客一體噶啦。咁呢邊嘅話放個6人個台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就放沙發同電視啦。咁出去嘅話，睇我哋個陽台位置，望過去個視野感官，而家感受一下，可以睇到嘅話都係非常之遠嘅城市景觀，同埋睇下面個湖嘅。呢邊嘅話係朝東向嘅，呢套房可以做到3房2廳2衛。而家嘅話再過嚟睇睇我哋嘅休息區呢一邊。呢邊右手邊嘅話，第一間房間嘅，咁房間呢邊係放咗啲床啦，有個飄窗嘅，咁空間感都仲 OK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工位，工位係縮聯式嘅，咁都係稍微比較光線好嘅。而家嘅話係中午嘅時間哦，而家都仲有陽光嘅，非常之好。再過嚟就係我哋主人間咯。呢邊嘅話，右手邊可以做一排嘅衣櫃放你嘅衣服，咁再過嚟就係我哋嘅衛生間咯，非常之大個房間嘅。呢個係主人房，主人房放2米個床都冇問題嘅。睇出去個景觀嘅話，都係同我哋陽台一樣嘅，朝東向可以睇到湖嘅。我呢個業主嘅話係相當有誠意想賣呢套房嘅，咁而家報價係80萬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睇啱嘅話，業主講咯，仲可以議價嘅。有興趣嘅可以後台 DD 我實地睇樓。